劇廢鴨。咁呢就講翻 Dexter Resurrection， 咁基本上呢個台咧都 keep 住去追呢一個 Dexter 嘅系列嘅。咁事緣我係追咗呢套劇去追咗19年，雖然我唔係去第一季追，係啊，咁但係都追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咁Dexter Resurrection 我覺得正嘅，佢最近出咗個 trailer， 其實我睇完好簡單咁講就係佢似係一套唔使睇正傳就可以睇到嘅作品，係啊，即係如果萬一你係冇睇過 Dexter 呢一個系列嘅作品嘅話，咁唔使擔心嘅。其實你見到呢套 Resurrection 可以直接播，佢喺好多風格上啊、故事手法上，其實都已經佢都似係 reboot 咗咁樣嘅。講少少 Dexter 嘅背景啦，係啦，咁本身佢係06年嘅作品，即係19年前出嘅一套劇集啦。其實佢小說改編嘅，講住一個即係專殺連環殺人犯嘅連環殺手嘅故事，出咗唔知8季定9季，係啦，咁我都係重新講多一次，得頭2季好睇，其餘嗰啲都係垃圾。但係呢，有樣嘢好嘅就係逢親呢啲嘢都係嘅，你只要頭嗰1-2季咧拍得好呢，你個 IP 一出到呢，即係商業社會嘅底下呢，就係可以玩10幾年噶啦，係啊，即係你見而家其實好多嘅演藝圈好多即係廢柴呢，都係可以咁樣可以揾食揾一世都得嘅，啲叫炒冷飯，係啊。咁當然 Dexter 就即係我唔係講緊嗰啲演員炒冷飯啦，雖然佢哋的而且確係嘅，你諗下做咗20年仲做緊嗰個角色，咁但係佢哋係實力保證嘅，中間棘哩垮啦開咗好多套即係前傳啊、外傳啊、前外傳啊、後傳啊咁樣嘅。咁如果以我嚟講呢，我就睇晒嘅，即係時光咁樣不停咁樣飛逝去到我哋今次而家呢，其實佢嚟緊即係7月17號啊，咁就喺翻 Showtime 電視台嗰度就上翻 Dexter Resurrection。 咁咧好簡單嘅就係點解叫 Resurrection 呢？就係佢對上嗰套作品 Dexter New Blood， 係啦，佢永遠後面都係加抽字，就係一個新嘅系列。Dexter New Blood 入面咧，最後就係講啦 Dexter 呢個男主角，最後咧佢就係俾佢個仔係啊睇唔過眼佢呢一個殺人嘅行為，即係佢終於發現咗原來佢老大係一個連環殺手啦。咁然之後咧就你當係大義滅親，懟冧咗阿 Dexter， 咁樣就完咗呢個故事嘅。咁當然呢個結局俾人叉到 PK 啦。咁但係其實原來佢係已經直接鋪咗佢係會翻生嘅，所以今次就叫 Resurrection。你都可以諗翻嘅，其實佢翻生咗呢個故事，其實佢中間經歷咗啲乜呢？即係原來佢係講，譬如佢死嗰陣時咧，佢死之前呢，通常你都會有一啲即係所謂啊嗰啲霓虹燈，嗰啲咩走馬燈，唔係霓虹燈，即係走馬燈喺你眼前一閃而過，將你一生嘅記憶全部都咁樣flashback 晒咁樣。咁佢呢個電視台呢，都玩多咗一套劇出嚟，黐線嘅，即係死前嗰個走馬燈嘅回憶都可以拍到一套劇出嚟。咁嗰套就係 Dexter Original Sin， 係啦。咁嗰套呢貴嘅真係，但係都 OK 嘅。即係如果你本身係忠粉嘅話，其實你應該睇咗嘅。但係如果你係即係新手嘅話，可以不看，都可以不看嘅，冇乜所謂。正正就係因為佢有咁樣嘅 flashback 呢，你再套用翻佢今次 Resurrection， 佢點解佢一醒翻，即係總之佢講中槍死唔去啊，救得翻啊，喺 ICU 嗰度醒翻啊，佢醒翻嗰下，佢有啲諗法就會轉變咗啦，咁就 make sense 啊，因為我已經都過晒成個人生啦，原來我咁樣過，最後係會咁樣嘅結局嘅，咁不如我重新過啦，咁樣見到啦，即係佢講 Dexter 嗰個態度係同你之前見正傳嗰個係好唔同嘅。佢好簡單嘅就係譬如佢之前正傳佢係好營營役役嘅，即係我要跟住我老豆俾我個 Cold Harris 曲去殺人啊咁樣，係啦。咁而今次咧佢哋都揾翻Harry 出嚟，即係做佢嘅幻覺啊，去即係指引佢嘅時候咧，你trailer 就會見到佢係已經冇咗嗰種小心翼翼嘅感覺啦，而係我有啲放飛自我啦，難得我有呢個機會。我有一個第二人生，點解我唔殺飽佢啊？係啊，反正咁小心殺人都係會俾人捉，咁我不如殺飽佢啦咁樣。佢出有冇好仔細咁講，其實係 Dexter 嘅後續故仔係點？係啦，即係因為佢上次嗰個故仔佢停留咗喺以前嗰個同事阿 Batista 走咗嚟
揾佢，然之後咧總之就話發現咗佢係 Bay Harbour Butcher 咁樣噶嘛，咁然之後就好似成壇嘢禍晒噶嘛。好，咁今次嘅 trailer 去講嘅時候咧，有少少好似Benefit of the Doubt 啊，即係阿 Batista 又攬住佢啊，跟住又話邊個話你係 Bay Harbour Butcher， 即係上次我上次睇就好嬲嘅就係因為 Batista 知道明頂你個肺你就係 Bay Harbour Butcher， 係完全好 rush 啦，冇跟人設去走嘅。但我懷疑佢今次扮唔記得咗，再重新抹過係啊。今次 Batista 就話啊邊個話你係 Bay Harbour Butcher， 咁其實係咪暗喻住我未必信嘅？係啦，因為始終我同你打晒都係做咗相處咗10幾20年，係咪一齊共事咗咁耐，出生入死，我點會因為一個我啱啱識嘅八婆，然之後話你係 Bay Harbour Butcher， 我就喺度嬲鳩你先，係咪咁樣？係啦，咁佢就留咗呢個懸念位。個故事亦都講阿 Dexter 就係因為咁，佢就搬咗去一個新嘅城市嗰度生活，永遠都係嗰啲連環殺手咧，有出嘅事上嚟咧，就係要搬去一個新嘅城市嘅，即係你見安眠書店就係每季都要換一個地方，係啊，咁今次 Dexter 都要走啦，咁佢走翻去，佢走去 New York， 我覺得得意嘅，即係我覺得有少少玩嗰種即係諷刺啊。講真，即係你睇啲電視劇咧，或者啲影視作品咧，逢親咧去到 New York 佢咧就係犯罪嘅天堂嚟嘅，做乜都冇人理嘅，同埋你點標奇立異都冇人覺得你奇怪嘅。其實佢係咪即係啲人已經冚世界都知佢係 Bay Harbour Butcher， 定係其實係可能係暗啞底即係揚咗佢係 Bay Harbour Butcher， 但係冇唔夠證據捉到佢放走佢嗰啲咧，咁咧而令到佢去到 New York 咧，佢都可以大搖大擺咁樣行出街，係冇人認得佢，或者係甚至乎我就算 even 係連環殺人犯啦，報紙全部都係我啦，我周街行都係冇人會理我嘅咧，咁呢個後話啦。但係佢就講去到 New York佢好 free 嘅，直頭係我覺得有啲似 John Wick 咁樣嘅，佢講到好似成個殺手聯盟咁樣嘅，成班咧我都係殺手嚟㗎，我都係殺手嚟㗎，我都係殺手嚟㗎，然之後混埋喺同一間房度，幾得意喎，同埋係真係新故仔咯，你當新故仔睇係，我覺得唔影響咯，係啊，我希望睇嘅時候佢唔好賴咁多舊嘢，係啊，賴咁舊嘢冇咁好睇嘅，其實係啦，咁如果你話講舊嘢咧，就係Harry 嗰個幻象咯，即係佢老豆嗰個幻象啦，另外就係 Batista 嗰條線啦，咁同埋另外仲有 Harrison 就係佢個仔，佢個仔喺上次就懟冧咗佢啊嘛，係啦，咁今次咧你見 trailer 咧，咁佢都依舊出現嘅，見佢 trailer 嗰啲畫面似係上鋪咧，雖然 Harrison 上次大義滅親咁樣懟冧咗佢，即係覺得老豆呢啲行為係不可接受噶，我接受唔到殺人啊 whatever 都好啦。咁你見到佢今次好似係，即係其實一直都係一鋪嘅。Harrison 其實係咪有少少都有少少索索地啊，或者係有少少想殺人嘅慾望啊咁樣？係啊，咁今次你見佢幾個畫面都係有啲血腥啊、暴力嘅畫面咁樣嘅，係啦。不過我自己咧，以我嘅解讀咧係fake 嚟嘅。佢要做就係 Harrison， 即係阿 Dexter 個仔呢個角色咧，就即係可能佢知我哋想 Harrison 係變成一個點樣嘅人，可能佢想繼承佢老豆嘅衣缽，可能我哋係想咁樣嘅時候咧，佢一定係反其道而行嘅，係啊，就一定係都仲係正義凛然嘅，但係總會有啲位踩下啲灰色地帶，就係可能斬下人啊，或者搬下屍啊咁樣，分下屍啊咁樣，即係類似呢一種咯。新嘅嘢真係最期待，佢揾咗嗰啲即係嗰殺手聯盟，你當係 John Wick 嗰個總部咧，佢犀利啊！去揾嗰啲演員咧，我未試過去睇 trailer 咧，係每一個都識噶，勁撚恐怖喎！真係每一個都識喎。嗱，佢有 Uma Thurman 啦，有做 Game of Thrones 嗰個啦，嗰個矮仔啦。跟住有Jessica Jones 嗰個演員啦 ，Christian Ritter 啦，有 Neil Patrick Harris 啦，係啊，有仲有嗰個嗰個喺 Suicide Squad 做嗰個好多顏色波波嗰條友啊，佢一套劇摸到波出嚟又係，哇！見到啲演技 ，Oh my god！即係一出嚟就已經係星光熠熠咁樣。立翻下佢啲資料，即係啲演員咧，其實佢有啲都揾翻啲舊正傳嘅演員去做翻嘅，係啊，即係譬如有John Lithgow 啊，嗰啲咩 Trinity Killer 嗰啲，咁你都遇到嘅。其實即係如果佢用翻啲舊嘅角色，而嗰啲舊嘅角色其實
喺本身正傳已經死咗嘅，即係其實佢應該會喺入面出現好多所謂嘅幻象嘅。我自己如果中粉嚟講，期待嘅係啊，不過都係咁啦。我每次一期待就會失望啦，期待就會失望啦，期待就會失望嘅。咁冇計嘅，但係都照睇噶啦。19年啦，我睇到去其實我而家我 so far 我估佢出一季嘅啫。當然，因為之前好多次出嘅時候就係你一季結果就中斷咗啦，係啊。咁但係我見佢今次我覺得 Showtime 電視台係想用呢一個做 reboot 咯，咁用一個 reboot 翻一個即係你當可能佢成個電視台一直以嚟都退咗好一排嘅啦。其實你講 Showtime 啊或者 Paramount 嗰啲係啦，咁然之後難得呢一個就係佢捉咗20年都仲 run 得好好嘅 IP 咧，其實我 feel 到佢今次 Resurrection 未必係做一季咁簡單嘅。不過講住咁多先，係啦，咁就7月17號再見，係咁先，拜。